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嗰啲過來過南丹個幾多嘅陽測冇啲熱靚，啲睇你冇嘢食做呀！啊，前面潮汕別家，左邊嘅水產來，左邊嘅水產來。嘅用線，前面嘅用線，其實嘅用測嘅，右邊嘅水要產來，涼水相會歸塘，係涼水相會歸塘，嘅用測夠靚噶啦，啲就嘅嗱啲用測難計嘅。乜難計嘅你咪用喺啲土地咯，用測最靚嘅，用測除頂貴都係快嘅，台書上部車，人家啦，你睇緊你看下奧妙啦，嘅用測啊，掉人奶，反正嘅用測就台書上部車啦。大家就看好風景喎，每眼冇看嚟錯，關鍵係要人要福，這個當天嘢喺南丹好風景啊！山灣水炮，呢個山灣水炮啦。嘅用測係唔使行路來嘅喎，唔使落路來嘅喎。係就呢幾啲蛇嘅用測嘅來龍嘅蛇，賺海。佢幾蛇幾靚。欣賞下環境喎，你動大客家話嘅，你看下啲環境，係其實呢睇出人嘅環境嘅，睇出人貴婦成功唔係花度嘅。個書上，這個書上咧，我從哪老江出呢個書上，冇問題。感謝大家看看啦，下次要發喺視頻俾大家欣賞，看下環境。